我哋嚟教你點樣去嗰個黃色塔嗰度。首先要弓箭啦，飛刀，然之後呢個，之後加個呢個啦。首先擺呢一個喺呢度，然之後跳，有啲失敗啊，對唔住。今次得咗啦。如果你哋想呢，叮落我嗰個，一陣間先講啦。Oh my god, shut the fuck up. What the hell? 哎呀，真係。首先要擺一個花，之後呢度花，繼續行過嚟就搞掂啦。呢一度呢會有可以拎到一個嘅碎片啦，可以係咯，加油啦！祝你哋繼續努力。